擺簽檔，呢度排喺前面位嗰啲咧就係好多人喺度咯，喺度上香。好，佢分地方放咯，我唔記得咗邊度打邊度啊！我唔記得咗喺邊個位啊！應該係呢個啦。樽頸咗啦，已經行唔到啦，向不到前。要係咪嗰啲生肖相沖嗰啲要背住個黃大仙嚟拜？我見有啲人係調翻轉去後面向後面拜。有人介紹啊，好似有 YouTube 介紹咯，我有見過啊。呢度就係叫三聖堂。有啲人冇揸住香都嚟合十拜一拜咁樣咯。關聖帝君啊，呢個夫佑帝君啊，仲有最後係咩啊？冇寫喎。呢邊就係財神宮啊！佢透明玻璃咧，裏面有個金身嘅財神咯。月老殿文創文大仙文創。大門口嗰度，你同佢講接太歲會帶你去噶啦。好啦，繼續咧，今次嘅頭燈大會咧，帶咗一位副主。嗰個月老殿之前就改建咗啦，改咗個格局咯，一路都係工程中，而家又當然開放翻啦。鳳鳴樓室內求籤區入口，籤筒收發處。擺籤喺邊度啊？少少起格啊！佢嗰啲財神咧係求呢個正財啊！佢啲財咧求正財啊！我要啲偏財啊、橫財啊、啲唔方好人嗰啲咧，所以我係嚟呢度求㗎。即係老除咗姻緣之外咧，好似就話人際關係啊都得嘅，就唔係一求姻緣嘅，好似孔子啊。今年真係犯歲，都未過年，你遇到嗰啲嘢都係未過年就遇
晒街